各位觀眾，大家下晝好啊嚇！嗱，而家所在位置呢，我後邊係呢一個叫做文德園啊，喺文德東路啊。咁呢就咁啱喺呢邊辦完事，咁呢就打算想帶大家呢行一行海皮啊，行到去我哋嘅珠江邊度睇一睇嚇，因為呢呢邊行出唔係好遠啦，咁啱時間呢又幾好嚇。見到今日咧天氣啊、陽光啊各方面都靚嘅，咁所以咧就想帶大家咧由呢個文德東呢邊咧行翻出去江邊度睇睇咧，今日江邊咧景色靚唔靚啊？因為都有段時間冇去江邊㗎啦。好啦，我哋而家正式出發啦嚇！嗱，咁我所在位置啱先講咗啦，文德東啊嘛，咁咧正對住呢度咧係文德路啦嚇。時間呢係5點鐘啊，30度嘅廣州，好誇張啊！呢幾日啲天氣呢不斷咁變啊。OK 啦，咁我哋由呢個位置行過去江邊，其實唔係好遠嘅啫。通過北京路呢，我哋就可以行翻出去沿江㗎啦。呢邊呢，其實有好多好有趣嘅地方啊！咁啊，點解我話想行翻去江邊呢？咁啊，因為呢，其實我哋發覺呢，沿江嗰邊呢，其實有好多啲舊建築物啊！其實呢，基本上都係來自於清代嘅。嗰日我睇咗一個紀錄片啦，即係一啲以前嘅照片啊。咁其實呢，好多嘅一啲以前嘅比較出名嘅一啲建築物咧，而家仲喺度，不過咧改頭換咗面啊，咁所以大家都唔認得佢。好啦，我哋而家咧沿住呢個文德路啊往後行啦。OK 啦。轉翻出去啊！一陣間，呢度係萬福路同文德路交界處。對面呢有一棟好特別嘅騎樓啊，單單丁丁咁一棟喺度，唔好得意咧。呢啲騎樓咧，轉角位騎樓咧，賣少見少嘅，因為咧其實萬福路呢度後邊仲有一棟咧，已經係斜晒㗎啦，咁即係話咧都屬於非常之危險嘅一個程度啊，所以咧呢棟咧睇起身都仲係靚靚仔仔啊，非常之板正嘅，而且上面仲有人住緊，非常之難得㗎啦。跟住咧，我哋睇下高嘅呢棟樓咧，好奇怪啊，3尖8角嘅喺度。係嘛？嗰啲陽台咧，大家見到咧曲線型啊，佢就唔係流線型，即係唔係正正方方啊，所以咧呢種設計咧唔係好實用，我覺得。今日嘅天氣咧，可謂係正式入咗夏天嘅感覺啊！咁啊，行兩步咧可以出汗，真係緊要。嗱，睇下房價，一貴府啊，74000蚊一方，90方要賣668萬。誇張到呢個咧就係周邊最新嘅一個豪宅啊！
一貴府啊，一陣間我哋會經過。呢個係基督教救主堂啊！然之後咧，萬福路呢度仲有一個咧，廣東區域嘅軍委舊址啊，就喺我哋面前啦。兩廣區委軍委舊址啊，不過咧而家就已經關咗門啦嚇。可以睇下呢個85年咧就已經係屬於重點嘅文物保護單位啦嚇，就喺呢度。幾靚嘅羅馬蠟柱，有興趣嘅觀眾咧，翻嚟廣州唔好錯過啦！喺邊咧？好近嘅啫，就喺萬福路。喺呢一個叫做天河城啊，北京路天河城啊，講緊係。咁咧，地鐵站咧係6號線北京路站上嚟。一上嚟咧，其實就會見到呢個天河城噶啦。咁咧，往萬福路行2米都唔使啊，就到啦。嗱，呢個咧就係地鐵站啊，北京路啊，北京路站6號線。嗱，2米誇張嗰啲啊，一個比喻嘅手法嚟嘅啫嚇。行過去咧，可能都係2-3分鐘啦。嗱，我見到啦，今日真係天氣好好，咁出嚟活動嘅人咧都多咗啦。呢個係咩啊？中山百貨進廣州，即係點啊？中山同廣州聯動。哦，又真係喎！中山職業技術學院啊，我見到。咁啊，中山咧最出名係咩？乳鴿啦。咁我哋讀書嘅時候咧，因為我嘅學校咧咁啱喺中山啊，所以咧同呢個城市咧都算係幾有緣分嘅。我嗰度讀大學啊，我就係喺五桂山啊，唔知大家知唔知道？中山石岐嘅一個小郊區叫五桂山啊，讀嘅大學。咁啊，嗰度最出名係咩咧？有個長命水啊，跟住咧長命水出名嘅咧就係佢嘅蜂蜜啊。OK 啦，題外話啊，呢度行過去啊，北京路行到底就出到去天字碼頭噶啦。呢度咧就係啱先講嘅74000蚊一方嘅一貴府啊，就喺呢度樓上啦嚇。地鐵上蓋下邊咧底商係大型商場。嗱，咁我哋上一集咧睇咗喺珠江新城嘅嗰個叫做高德置地廣場啦，好似個鬼城咁啊嚇。咁啊行翻嚟，雖然咧就冇咩話太大嘅對比價值啊，但係咧
一樣係廣州主要嘅商圈啊，一樣係有呢一個核心嘅大型嘅叫做商場啦。咁我哋見到喺老城區咧，講難聽啲就爛船都仲有3根釘啊！無論點去睇都好啊，點樣對比都好啊，橫向豎向去對比都好啊，都係有人流有生意嘅。咁啊，唯獨是咧 CBD 嗰個咧都叫 CBD 啦，仲有一笪空地我哋叫做點樣去形容佢啊？有一個形容詞叫做人流洼地啊！好神奇嘅呢件事。好啦，嗱行到呢度咧，又要氹氣講下啦。呢度係邊度咧？以前咧呢個位置咧叫太平沙其實佢係有個牌坊嘅。咁自從呢邊咧改造咧升級咗之後咧，牌坊冇咗啦。呢個角度咧可能會喚醒大家嘅記憶啊。其實覺得幾可惜嘅。太平沙嘅嗰個牌坊咧，我覺得其實係應該保留嘅。不過可能咧佢會對行車安全咧造成影響啊，所以咧拆晒啊，翻新都唔翻新啦，保有都唔保有，直接拆。咁啊換咗咩咧？換咗嗱，隔離呢度咧徵咗地之後起咗棟新樓啦咁周邊環境整靚仔咗啦。呢個叫漢國大廈啦，而家叫，以前係咪叫漢國大廈我唔知啊。一棟全新嘅樓呢邊係寫字樓啊。咁對面呢度咧上邊咧，我哋鏡頭跟住走上邊咧，應該係住宅嚟嘅。呢度樓上呢啲應該咧係住宅嚟啦。呢個位置咧叫同慶坊，幾靚㗎，特別係呢個時間啦。咁對面咧就係接官亭啦有説法嘅喎呢度我睇咗啲典故咧，就話以前咧天字碼頭咧有大官嚟啦，譬如咩林則徐嗰啲舉個例子嘅啫。咁咧就會喺接官亭呢度咧，咁就會接佢落船噶啦。因為呢度咧以前行到呢個位置嚟講咧，應該咧都仲係江面嚟嘅。後邊咧一路向裏邊即係向外邊推咧，咁嗰個陸地咧先至越嚟越多先形成我哋而家咁樣見到嘅情況。我睇翻啲我哋話一啲舊嘅照片咧，其實咧就睇得好清晰就係咧基本上就算係去到清代咧，咁我哋嘅沿江路咧，其實咧都起碼咧要往裏邊咧退一半以上嘅位置，先至係以前嘅陸地。嗱，行出嚟咧呢度沿江中路
咁我哋打橫呢條咧叫做南堤二馬路啊。其實以前呢度咧都係江面嚟嘅。甚至乎咧，其實以前應該講緊天字碼頭呢個位置咧，應該都冇咁出㗎。後邊我覺得先往外邊推咗啫啊！呢個係要順應翻我哋現代嘅設計啊，冇辦法嘅，因為咧呢度要上珠江夜遊啊。咁啊，我而家所在位置咧，地下呢個陸地咧都係條江咧往外推進之後出嚟嘅結果係，以前呢度咧應該都係江嚟㗎。OK， 天字碼頭啦，我哋行到出嚟江面啦，用時咧大概15分鐘左右啦。從我哋文德路咧行到出嚟啦，咁我哋咧就江邊行一行啊。嗱，大家睇下，而家咧，如果我哋翻嚟咧要去遊船河咧，唔需要話網上買票嘅，咁嫌麻煩咧都可以用我哋呢啲咁樣嘅售票機啊。咁我整清晰啲俾大家睇下先。嗱，咁佢點咧？喺呢度咧取票購票啦，咁佢會有班次啦、價錢啦，全部喺晒度噶啦。咁當然啦，如果我話我唔想咁樣咧，點算咧？返回首頁咧，咁我可以喺網上訂咗，你喺呢度取票啊，撳一撳個掣，跟住咧碌一碌我哋嘅證件，基本上咧佢就會出票俾你噶啦。咁點樣比較簡單咧？網上訂票咧就用我哋叫做公眾號啊，用呢個手機掃呢個碼咧就可以買噶啦，非常之簡單啊！好啦，嗱，睇一睇我哋今日嘅江面先。咁嗱，自從咧解放橋咧圍起身整之後咧，咁周邊咧就會多車咗好多啊，兩條橋。特別係呢一個叫做江灣橋同呢個海珠橋啊。我哋上次咧帶大家咧就目擊過呢一個叫做維修嘅現狀啦。嗱，而家我哋遠遠咁睇過去咧，其實咧都見到佢係有包住啲布㗎，維修緊一種。咁對面咧非常之醒目咁啦，全部做晒嘢食啦，做遊客生意啊，恢復翻咧以前嘅嗰種比較熱鬧嘅情況啦。因為咧以前啦沿江呢邊咧特別係前面啦長堤啊，我哋叫長堤啦，酒吧街咧就盛極之後就衰落咗。咁而家咧做翻啲遊客生意啦，變做咁其實係好事嚟㗎。天氣好啊，好多人出嚟咧散步跑步啊。
嗱，我哋嘅對岸咧係濱江啊，相對起身咧就寧靜啲啊。呢邊咧反而係會熱鬧啲嘅。啊，對面咧就係中國銀行舊址啦，啊，中國人民銀行嘅舊址啊。細路仔嘅口係最刁㗎啦。下午应该都可以不用加了。哎，这个也能有半成。回頭一看咧，幾靚！嗱，遠遠望去有一支小蠻腰，然之後咧就係非常之忙碌嘅呢一個江灣橋啊，放埋俾大家睇下先嚇，江灣橋。所以咧，近期喺廣州咧會多咗好多神奇、好奇怪路標啊！嚇，明明咧完全唔拉搭嘅，佢會指住一個方向寫住江灣橋嘅。咁其實咧，我哋廣州人咧、本地人咧就即係覺得好奇怪嘅，即係你好地地咁啊喺譬如話海珠廣場咁啊，或者喺呢一個叫做起義路咁，你突然之間有個方向寫住寫住呢一個江灣橋啊！咁其實我哋自己會覺得好怪啊，點解咧？完全都唔拉搭嘅，但係冇辦法啦。其實佢係唔想咧車流啊一次過咧全部啊聚集晒喺呢一個叫做海珠橋啊，要分擔下啲壓力嘅。啊，非常之離譜啊！喺越秀北嚇定係越秀南我都見過，寫住江灣橋啊。咁如果我哋熟悉廣州地理嘅伙伴嚇，我哋嘅觀眾係知道啦。兩個地方咧完全唔拉搭啊！開車去咧仲有成5-6公里先到，咁佢就標定先啦，怕你行錯路啊！好啦，期待一下咧呢個位置以前啊，紅星海鮮啊，即係東江啊，有朝一日咧重拾佢嘅輝煌啊！而家都係咁樣，冇變化。好啦，咁我哋行下咧，行到嚟海珠廣場啦，呢邊咧陽光好啊，靚啊！係咪都幾靚咧？嗱，海珠橋影影俾大家睇，唔錯㗎。咁啊，解放橋就唔影啦，解放橋咧密咗籠啦，而家望一眼啦。而且我非常之中意呢度嘅呢一個紀念地標，33年到13年都已經做咗咁耐㗎啦。咁啊，今年係26年啦。咁等陣咧，帶大家過去對面公園行下。我哋穿過橋底啊，簡單地望一望。
嗱 OK 啦，睇一眼啦。嗱遠處咧就係密咗籠嘅呢一個叫做解放橋啊！俾大家睇下乜嘢叫密咗籠啊？搭晒棚噶，歷時應該要半年以上嘅時間啊，聽講。所以咧短時間內我哋係見唔到佢噶啦。咁上橋嘅一切通道咧已經全部封死晒啊，包括人行道啊，我哋都上唔到去噶啦。我哋期待一下佢啦，睇下佢會唔會蛻變新生之後咧會變成點樣啊？有冇可能咧提早少少落成咧？咁都唔知嘅而家。但係咧，對於我哋最核心嘅影響係咩咧？就係過河南咧少咗一條橋。咁啊，剩低嗰啲橋咧壓力都好大，特別咧係江灣橋。江灣橋本身就好大車流，咁啊再往前行，人民橋咧就仲衰啊，又窄啦，車就本身都多㗎啦。OK 啦，嗱，今日咧我哋嘅時間咧就都差唔多啦啊，咁啊又帶大家過去對面啦，行一行嗰個公園啊。個公園做乜嘅咧？個公園咧係地鐵站所在嚇。咁啊夜晚黑咧，好多人都跳舞嘅，又唱歌又跳舞啊，好過癮嘅喎。咁啊，我哋成日都話啲老人家咧會出嚟咧，叫蹦迪啊，即係呢啲叫即係野生 disco 啊，非常之刺激嘅喎。然後呢度咧係一個華僑博物館啊。咁華僑博物館咧最近咧好紅啊，點解咧？因為有一部潮汕電影啊上咗架之後咧，喺呢度咧有個聯合演出聯合展出啊，唔好意思。咁咧就嗰部電影幾好睇嘅叫給阿嫲嘅情書啊。咁我估計應該咧國外係唔會上嘅，但係咧有興趣嘅情況下咧，大家可以關注一下，遲早咧嗰啲網絡平台咧都會有嘅。咁聽講好感人㗎，其實咧講嘅故事咧都係舊時啊啲潮汕人咧要去南洋打工啊嘛，咁嗰啲辛酸史嘅我未睇㗎，所以咧我大概知咁多啦，大概講呢一個主題嘅。咁其實應該咧大家都會比較感興趣，會有非常多共鳴嘅。咁所以咧其實如果真係有機會咧，我建議大家去睇下。咁我哋遲啲，我應該同太太都會去睇，不過你而家暫時未有時間啊。好啦，嗱，咁我哋咧就嚟到咗海珠廣場站，呢度咧又係公園啦。嗱，咁多人去邊咧？坐地鐵啦，呢個地鐵站嚟㗎。OK， 我哋入去公園轉轉啦，睇一下嘛。嗱，廣州咧好在啊，呢啲咧唔使錢嘅公園特別多。哇！地下好多呢啲
啊，麵水，執俾大家睇下，嗱，裏邊一粒種子睇到嘛？咁啊，呢個季節咧特別多㗎。咁啊，佢哋叫做咩咧？異木棉啊，好多人咧而家網上啊見到佢哋咧啲後生仔咧執嚟啊，將嗰啲仲未開嗰啲咧就將佢整成咧好似一隻小綿羊咁啊，咁啊幾過癮㗎！咁啊，野生 disco 嗰邊咧就喺呢度啦。嗱，未到時間咋，時間一到咧，呢度就好熱鬧啦，乒鈴乓啷啊，個個都喺度唱歌跳舞啊。咁啊，呢度啲攤咧有嘢飲有嘢食嘅，跟住咧佢哋就會喺呢一度咧崩野迪啊。OK， 好啦，嗱，今日咧睇住咁多先啊。廣州有趣地方咧特別多啊！唔單止呢度嘅，我哋咧每日都會帶大家出去探索啊！好，咁啊，今期視頻咧先睇咁多先，下期啊仲有更精彩內容等住大家嘅，千祈唔好錯過。點算咧？點個訂閱俾我先，咁你就可以咧每日咧跟住我哋視頻出去睇廣州啦。好啦，嗱，今期先睇咁多啦，下期再見啦，拜拜啦！